Hello，大家好，我係 Unit Tower 嘅 Evelyn。咁今日做嘅大眾占卜題目咧，就係嚟睇下身邊嘅人覺得你嘅發光點係啲咩咧？咁嘅意思即係話咧，可以嚟睇下你身邊嘅伴侶啦，又或者如果你冇伴侶嘅，都可以嚟睇下你身邊同你相處過嘅一啲朋友啊、屋企人、同事、上司等等呢啲人咧。佢哋覺得你嘅優點、優勢、你嘅魅力係啲咩咧？又或者佢哋覺得可能一啲你好值得佢哋欣賞、好值得學習嘅嘢係啲乜嘢嘢咧？咁可以藉住呢條片去睇下啊，喺人哋眼中你嘅魅力、你嘅發光點係啲咩？咁可能有一啲係你已經已知嘅點，你發揮得好好，人哋都望得見；又或者可能咧係一啲你自己都唔知道，但係原來人哋係睇得出、發掘到嘅一啲優勢，咁都可以藉住呢條片咧，去更多啲咁樣去了解自己嘅。咁除此之外咧，都會有一 part 叫做隱藏魅力啦，就係一啲可能你潛藏咗嘅一啲優點魅力，你自己可能係未察覺到，又或者係未能好好咁樣發揮出嚟，咁咧都係可以藉住呢條片去話俾你聽啦，然後都會有啲建議話翻俾你聽啊，點樣可以更加好咁樣將自己最好嘅東西、最好嘅特點、特質去發揮出嚟咧。咁做呢一個題目拍呢條片嘅最主要目的咧，就係都係希望你可以多啲發掘自己嘅優點啦，多啲去欣賞自己嘅。喺揀牌之前啦，都希望你可以先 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最後就係 follow 埋我嘅 IG，keep 住都會有唔同嘅大眾占卜啦。最後如果你有任何題材想做的話咧，都歡迎你 comment 話俾我聽嘅。如果你想有一個個人嘅占卜記錄咧，歡迎你可以 IG DM 又或者 WhatsApp 我。仲有就係我做緊一個叫做1對1嘅月份導航計劃啦，就係每個月1號咧都會 send 一份好詳盡嘅文字報告俾你，話俾你聽嗰個月份嘅運勢同埋一啲趨吉避凶嘅建議俾你嘅。同埋最後，我而家又開班招生，教大家點樣去做一個直覺塔羅同埋神諭卡嘅占卜。如果你有興趣的話咧，都歡迎可以 IGDM 同埋 WhatsApp 我嘅。咁我哋而家嚟到揀牌嘅環節啦，先安定落嚟，慢慢呼吸，然後諗住身邊嘅人覺得我嘅發光點係啲咩呢？我又有啲咩嘅隱藏魅力優點呢？有啲咩建議俾我可以更加欣賞我自己，更加可以好好咁發揮我自己呢？然後憑直覺喺前面呢3張牌入邊揀一張，由左至右，1、2、3。咁之後咧，我哋就喺揀牌嘅環節見啦。Hello，咁揀選咗呢一度咧，即係第一組啦，最左邊選項嘅人嘅。咁咧，我哋就嚟睇下啦，喺你身邊嘅人嘅眼中，你嘅發光點係啲咩啦？人哋覺得吸引佢哋嘅優勢啊，你嘅魅力係啲咩啦？仲有一 part 就係話一個隱藏魅力啦，可能人哋睇唔到，你自己都未必察覺到嘅一啲優勢魅力，你點樣可以好好地咁樣更加發揮出嚟咧？咁呢條片就係藉住呢條片去更加好好咁樣去欣賞，其實係想你欣賞你自己啦，然後去認識你自己，再好好咁樣去將你最好嗰一面去發揮出嚟嘅。好，咁首先咧，就講下我睇咗你自己本身你而家嘅狀態先嘅。其實咧，你而家嘅狀態咧，同我已經見到你嘅一啲人哋見到嘅發光點，其實已經係有啲 match 噶啦。就係咧，你同人際關係，你同人啊嘅關係咧，你其實咧都好好嘅，係啦，不論係親近嘅人啦、親密嘅人啦，定係一啲好疏，即係比較疏遠，可能 high five friend 或者可能係啲同事啊、上司，唔係啲好近嘅距離嘅人都好啦。任何嘅人咧，其實咧你都會同到佢哋 keep 到一個幾好嘅距離，同埋係可以 keep 到一個幾好嘅關係嘅。係啦，咁呢一度咧，本身你嘅狀態我都係見到，就係你喺你身邊，你嘅人際關係，大家對你咧，其實都會覺得你係一個即係叫做好好先生、好好小姐嘅嗰個 feel。係你嘅人際網絡啦，或者你嘅人物咧，其實對你都係好評，好多好評嘅。咁所以呢度見到就係你本身嘅狀態，就係同人嘅關係啦。其實
係處理得幾好嘅，係做得幾好，你嘅人脈係好好嘅。咁而延伸到去咧，已經可以去講到你嘅所謂人哋望到你嘅發光點係啲咩啦，就係都係頭先講嘅嗰個 point 啊。你咧不論同咩距離嘅人都好啦，係啦，你都會同到佢哋咧做到一個好適當、好合適嘅距離同埋 bonding 嘅。即係你會可能同不論我話親近嘅人啦，極友好啦，定係可能一啲唔係成日見，但係又會有一個聯繫嘅人咧，佢哋對你嘅印象咧都一定係偏係，你會覺得你係親和力好高，然後會對你可能諗起你或者提及你咧，都會係一個就係話好評嘅，係啦。咁咧呢一度望到咧，就係你同唔同嘅人咧，你都好識得拿捏到嗰個距離同埋恰到好處嘅嗰個點樣去維繫關係嘅嗰件事係啦。咁而呢一樣嘢咧係會令到嗰個發光點就係個個都會覺得你係好親近啦，好傾偈啦，好舒服啦。同埋咧，另外一個好特別嘅，你一個好特別嘅特質咧，未必係你特登去做，但係咧，往往咧有時你可能去到一個本身可能嗰個氣氛係比較嚴肅嘅，係啦，又或者可能係比較可能好多大家都唔識嘅人，好冷場嘅。但係咧，當你去到的話，你就係會做到一個可能令到大家熟絡起嚟，或者係緩和到氣氛嘅。嗰個作用咯，呢樣嘢你未必可能你特登，我就話未必係你特登入去刻意去做啲咩，但係可能你本身就係你本身本人散發住嘅嗰個親和力嘅嗰個 vibe 啦，或者你同人去傾偈嘅嗰個感染力啦，就會往往令到一個本身可能有啲凍、有啲距離、有啲嚴肅嘅氣氛咧，可以令到佢變翻好、變翻舒服、變翻溫暖。咁呢一個係一個都係其中一個你好神奇嘅力量啦，亦都係人哋會覺得你嘅一個發光點係啦。可能有一啲大型嘅聚會啊，或者可能即係不論大型定小型啦，係啦，即係可能一啲多人嘅地方嘅呢啲咁樣嘅聚會啊場合嘅時候咧，可能啲人都會見到你咧，就會覺得放鬆咗啦，輕鬆到啦嘅一個咁樣嘅狀態。咁所以好明顯咧，你俾人見到嘅發光點啦，又或者係你其實係你嘅優勢、你嘅優點、你嘅魅力咧，一定係就係同人去聯繫、去連結呢件事咧，係你係好叻嘅，係啦，或者係你係會人哋會好喜歡同你做呢一個咁樣嘅網絡嘅。咁除此之外咧，呢度即係除咗頭先講嘅嗰啲人啦，即係好似全部都係成年人啦。呢度好明顯咧，就係望到唔單止係成年人㗎，即係你係嗰啲叫做咩老少通殺，即係小朋友啦，或者可能年長嘅長輩啦，定係甚至係講緊一啲小動物啦，都係即係可能你個 vibe 啦，就係話可能散發出咧，都係好中意黐住你嘅，係好中意揾你嘅。咁你就係一個咁有親和力嘅人，係啦，令到人哋好舒服，好想同你去聯繫嘅一個咁樣嘅人。咁呢個就係一個你其中一個好大嘅發光點啦。而另外一樣嘢咧，一個人哋會覺得你好叻嘅位啦，呢個我會咁講。佢會覺得咧，好多人都會覺得咧，你係一個好識得尋寶嘅人嚟嘅。咩意思咧？即係話可能如果有啲人可能我想週年可能anniversary 啦，想同另一半去搵間餐廳食，唔知去邊喎，佢會問你。有啲人可能我想去個旅行，想去訂個酒店喎，邊間酒店好啊？佢又會問你嘅意思，即係話咧。佢哋都會覺得咧，你所即係物質啲可能選擇啊、買啊，或者你嘅眼光咧，你都係好獨特同埋即係好有眼光嘅。同埋可能你揀啲嘢咧，都係性價比好高，啲人會好喜歡嘅。咁所以咧，去到頭先嗰啲位置啦，即係可能有啲人想買嘢，或者選擇困難症，或者有啲資料搜集嘅東西，如果你係知道你係去過接觸過咧，佢哋都會好想問你意見嘅，因為會覺得你係就係一個好識所謂我頭先講尋寶嘅人啦，你 always 都可能俾到一啲寶藏嘅地方，或者可能物件物品咁樣，咁佢哋就會覺得揾你咧去問咧，就係一個好明智嘅，你會係俾到一個好明智嘅
嘅答案佢哋啦。咁咧，除此之外咧，頭先係講啲比較可能好似物質上嘅一啲資料咁樣樣啦。另外咧，當如果有啲人係同你比較可能 close 啲嘅，即係話可能大家會 deep talk 啲嘅，可能係你嘅另一半啦，或者可能係如果你係 leader 嘅，可能你有下屬嘅，你嘅 junior 啦，或者可能啲細過你嘅人咧，都會好喜歡問你意見嘅。嗰啲即係問你嗰啲嘢就偏向可能係deep 啲啦，即係可能係我當有人想轉工啊，想問你意見啊，或者可能遇到一啲人生嘅抉擇嘅時候，大嘅抉擇嘅時候，都會覺得揾你去問咧，你係會提供到一啲好有價值嘅資訊啦，係啊，好有價值嘅意見俾佢哋嘅。咁所以咧，呢一度就係都睇到呢一樣嘢，即係不論係一啲比較所謂輕鬆，頭先講我買下嘢啊嗰啲咁樣嘅意見，定係一啲比較真係好似 deep down 啲有內涵啲嘅意見都好啦，人哋都會覺得你俾出嚟嘅嘢咧係好有價值，係會好有參考，會好想參詳你嘅意見嘅。咁所以其實呢度換言之咧，我會咁講，其實你都係一個有智慧嘅人啊，係我會咁講，係啊，不論係你嘅眼光又好啦，定係可能頭先我講嘅一啲你嘅諗法啊，係你嘅意見價值觀呢啲，人哋都會好願意揾你去參考咯，即係證明你係可以幫到人啊，係啦，再加上你本身就係有嗰個親和力，可能更加人哋會想問你，即係可能對比起一個都好叻嘅人，但係可能佢比較嚴肅啲嘅，但你係相對係一個親和力又高，而你嘅講嘅嘢又咁有參考價值的話咧，咁啲人就會好中意佢，可能就係揾你去問好多唔同嘅嘢。咁呢一度咧就係一啲你嘅發光點啦，係啊，人哋去望到你，其實呢個好明顯，其實可能有啲位你都會自己都會感覺到啦，可能都會好多人成日都會問你意見啦，係啊，或者可能成日都會揾你傾偈啊，即係呢啲都係你嘅一個，因為你吸引人嘅呢啲特質咯。係啦，咁咧講完喺人哋眼中嘅一啲你嘅發光點啦，頭先就係講到呢隻細細張嘅牌咧，就係講緊一啲你未必知道，係啦，你未必發掘到嘅你嘅隱藏嘅魅力啦。我呢一度咧，首先咧，我會岔開個話題咧，我會比較想講嘅係現階段嘅你係雖然頭先講咗好多好好嘅嘢，因為我拍呢條片嘅原意係希望大家可以開心啲，欣賞多啲自己嘅優點啦，係啊，發光嘛，真係好嘢啦。咁但係呢度咧，我又見到咧，你雖然對人哋可能親和力好高啦，包容度好高啦，但係你對於你自己咧，你其實對於自己嘅嘢啦，你自己嘅諗法啦，或者可能一啲你嘅過去啦，你首先你對自己係幾 harsh 嘅，係啦，第一，第二就係話你咧，我就人哋好願意同你 sharing 㗎嘛，但係你咧係偏向，你反而係自我封閉嘅，係你反而要你去 sharing 俾人咧，你反而係難啲嘅，係啊，即係你係反而你道門開俾人，係啊，唔係入嚟，但係 welcome 佢哋講佢哋自己嘅嘢，但係有幾可真係會有一啲人可以入到你嘅心，你同佢傾到你嘅一啲內心説話，其實唔多，甚至係真係冇乜咯。咁而呢度我會見到就係話，首先頭先講，我會想講咗內心封閉嘅呢件事，當然唔係叫你話一下子咁你就開放自己嘅內心去俾人啦，都唔係咁嘅意思。不過咧，我會話，因為你親和力高，就話都真係可能幾多人揾你啦。但係咧，有時你真係要識得去 stop 一 stop，或者去叫做識得去拒絕，係啦。因為呢度見到咧，就係你不停可能會發放，可能幫人啦、俾意見人啦、同人傾偈啦，但係你自己本身嘅你自己內心你本人嘅一啲情緒啊 issue 咧，你其實係冇一個出口俾你去發放或者去抒發嘅，係啦。咁咧，但係你就不停咁樣俾啦，即係嗰件事就係有啲唔 balance，簡單啲嚟講。咁咧呢一度咧，我會覺得
係啦，首先就係一啲成日揾你嘅人，或者可能真係成日揾你幫手問你意見嘅人咧，呢一啲位你要識得嗰個發放出去嘅嗰個能量，你點樣要去暫停一下啦，唔好淨係自己一味俾出去。同時之間咧，好明顯啦，呢度就係你要顧及下你自己嘅內心多啲。有一啲咧，你過去嘅可能有啲唔開心嘅東西啦，過往嘅經歷啦，呢度見到咧，其實咧你有啲嘢你係好似未高呼到或者未釋懷到啊，我會覺得係啦。咁咧而我會個建議咧，我會想你用頭先嗰啲你有嘅優勢優點咧去對待你自己先咯，係啊，嗰個親和力，嗰個包容，我就話因為頭先你對自己好 harsh，但可能你同其他人傾偈，人哋揾你嘅時候，你係好包容人嘅，可能話唔緊要啦，放寬心啦，但你對自己唔係咁嘅喎，你對自己係調翻轉嘅喎，咁所以我呢度首先有個建議就係想俾你就係話，你識得咁樣對人哋，咁好咁樣去對人哋，請你都同時間停止咁樣對人哋先。你學習下點樣用呢一紮嘢去對翻你自己，去滋養你自己。你而家成日去滋養人，但係冇人滋養你，你自己又唔滋養你自己咯。咁係啦，呢一度係一個我覺得我必須要講，雖然好似有少少偏離咗個主題啦，但係我覺得因為你係有呢啲咁樣嘅發光點，人哋見到嘅發光點，即係你有呢啲優點優勢。你係可以做得到嘅，只不過你將個方向向翻你自己啫嘛。其實你係可以嘅，係啦。咁所以呢一度係一個好大嘅建議，想話俾你聽啦。另外咧，就係頭先講到你嘅隱藏魅力係啲咩咧？我覺得咧，你要 show off 下你自己做過嘅嘢。有時咧，你本身可能係一啲有啲 feel 係你係會可能係默默耕耘啦，係你自己默默地做好多嘢啦，可能係為咗你嘅屋企，為咗你嘅另一半，係啦，或者為咗你嘅小朋友各方面嘅嘢，而你自己咧未必係好講出嚟，可能你會覺得唔使講啦，呢啲心照啦，或者我都唔係為咗要人讚我嘅，唔係嘅，我默默做就得㗎啦。但其實咧呢度講到，其實你明明咧做咗好多實事啦，即係頭先嗰度雖然你對人係講好多即係可能有用嘅嘢，安慰人啊，或者同人去交際好好啦，但係同時間你真正可能講緊做實務，不論工作定係我就話對屋企啊，對自己生活上嘅嘢，你都做咗好多嘢。其實咧你都需要攞下 credit。呢個攞 credit 咧唔係要去咩 show off，而係你要藉住去識得去表揚你自己啊！我今日做咗啲咩啊？然後透過呢樣嘢去多啲去，其實係去表揚你自己，同時間都藉住人哋把口去表揚你咯。係啦，因為呢一度咧，頭先講嘅你嘅發光點，好多時都係你可能去同人去傾偈，但係你係滋養人嗰個，但我就話冇乜人去滋養你。呢度我會覺得，我頭先講嗰件事就係藉住你同人多啲講你自己嘅所謂功勞啦，或者你做過啲咩嘅呢一啲咁樣嘅話題，或者呢一啲咁樣嘅舉動，都想有人見到你嘅努力，然後同時間去稱讚你，俾人去滋養你咯。係啦，就係咁樣樣啦。咁呢一度嘅 reading 咧，就差唔多嚟到呢一度啦。咁仲有一個小嘅 round up 啦，就係其實你同人，即係你嘅發光點就係同人嘅連結啦，同人嘅聯繫啦，帶俾人嘅，頭先我就話你帶俾人嘅滋養、有用嘅資訊啦，定係一啲deep down 嘅一啲建議啊，好有價值嘅東西，你都係好叻去帶俾人嘅。但係呢度睇到你嘅隱藏嘅東西就係你冇好好咁樣去同時間用呢啲你有嘅特質去對翻你自己，去滋養你自己，而你係好 deserve 人哋去真係歌頌你，好似有啲好誇張，但係我嘅意思係想係咁樣意思咯，即係我想係人哋去落多啲 credit 俾你，係啊，
即係你俾嘅嘢係咁多嘅時候，你都唔需要怕醜，唔需要過度嘅謙虛，你都照直去俾人去稱讚你。同時間你都要學識下，我識滋養人，咁我點樣去滋養我自己呢一件事？當你覺得攰啦，我自己其實都有啲頂唔順嘅時候，同人去聯繫滋養人嘅呢件事係可以暫停嘅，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希望今次呢個 reading 可以幫到你啦，去睇到你自己嘅發光點，你嘅優勢係啲咩嘅同時，都知道你現時嘅你有啲咩。我覺得呢一組嘅朋友就唔係再點樣去發揮你自己，反而唔係向外去發揮，而係真係你向內去為自己做翻多少少嘢，係啦，俾人去稱讚你嘅呢件事咯，就係咁啦。係啦，咁就希望你係啦，希望幫到你啦，同埋都希望你可以 like 呢條片啦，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仲有就係 follow 埋我嘅 IG 啦，咁就都會 keep 住有唔同嘅大眾占卜啦，同埋咧，如果你有任何嘅題目咧，都歡迎你可以留個 comment 話俾我聽嘅。最後就係你有啲咩嘅個人占卜解讀啦，都可以 IG DM 或者 WhatsApp 揾我嘅。最後就做緊一個1對1嘅月份導航計劃啦，就係每個月1號咧會 send 一份當月嘅運勢報告同埋一啲建議俾你。同埋咧，我而家都開緊班招生啦，就係去教一個直覺塔羅同埋直覺嘅神諭卡占卜咁樣嘅。咁有興趣都可以喺 IG DM 同埋 WhatsApp 我啦。咁就下次見啦。Hello，咁呢度咧就係揀選咗第二組，即係中間選項嘅人啦。咁我哋就嚟睇下你身邊嘅人啦，可能係你嘅伴侶或者你身邊同你相處過嘅朋友、屋企人等等，佢哋覺得你嘅發光點係啲咩咧？你嘅魅力嘅優勢係啲乜嘢嘢咧？咁之後咧仲會再睇埋你嘅隱藏魅力又係啲咩，同埋一啲唔同嘅建議俾你嘅。好，咁首先咧就睇咗你，我會睇咗你而家呢個狀況，你而家嘅整體嘅狀況係點先啦？咁咧，其實咧呢度嘅狀況咧，同我見到你嘅優勢咧，其實又有啲吻合咗嘅元素喺入邊嘅。咁我首先講咗你而家嘅狀況咧，我感覺上咧，你本身係一個身兼重任嘅人，即係話有機會係你本身做嘢啦，又或者可能喺屋企，你可能係叫做擔大旗嘅嗰個角色嚟嘅，有好多唔同嘅所謂責任啦，都係可能係你話事或者係你需要去做去決定嘅。咁所以見到呢度啦，即係好似好多嘢都係等緊你要去決策或者你要去做嘅東西。咁點樣延伸到我話人哋見到你嘅發光點有吻合到咧？呢一度就係人哋睇到你嘅發光點，點解你會身兼重任啊？點解咁鬼多責任啊？成係因為你嘅發光點就係俾人見到你嘅實力好強勁，有機會係你本身真係從事嘅工作係一啲比較專業。即係專業人士嗰邊啦，可能係有啲特別嘅執照啊，各方面咧，令到咧啲人係會覺得你即係簡單啲就係好似好有料到，係啦，會好多嘢咧都會覺得你好有知識，好有學識。然後咧，同埋本身都覺得喺工作上可能就係工作能力好強，又或者喺嗰個親密關係嗰度咧，但係咧都會覺得你嘅思想、你嘅諗法，你係一個好 smart 嘅人嚟嘅。咁所以有啲咩事咧，有啲咩重大抉擇啊，公事上就係工作嘅東西啊，都會覺得你係一個好可以負責任、可以 responsible 嘅人嚟嘅，係啦。所以咧變相能力越大，責任越大啦。簡單啲嚟講。係啦，人哋好明顯就係見到你一啲叫做硬實力啦，係啊，硬實力嘅東西你係好強勁嘅，係啦，咁所以變相啲人都會覺得啊，可能係你有一個好華麗嘅 background 啦，你係好有學識啦，令到人哋都會覺得呢一樣嘢係你其中一樣好 shine 嘅發光點。咁同時咧，除咗係一啲所謂咩學識啊背景咧，呢個都關你嘅性格事嘅。你話哦唔係，我純粹正正常常冇乜特別，唔覺得自己所謂有咩學識，但係你嘅性格一定係一種好擔得起大旗啦，或者好有 leadership 啦，做嘢咧係好有分寸啦。即使你話頭先講嘅嗰啲乜鬼學歷啊，呢啲咩知識，你覺得自己唔係都好啦，但係去到一個角色，一個領導嘅角色，或者一個要你負責任嘅工作，或者一個咁樣嘅責任啦，係啦，
俾你去做的話，你一定係做得，人哋會覺得你做得好好嘅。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就已經見到一個好大嘅發光點啦，就係頭先講嘅嗰啲所謂可能真係你嘅硬實力嘅學識啊、背景啦，定係你本身嘅性格好能夠好負責任啦，做得好妥當啲嘢。咁所以咧，呢個雖然唔有個感覺就係好似一個好長輩、好有經驗嘅人係你嘅存在，但係呢個唔代表你一定係你嘅年齡係好大，或者真係你所謂係一個好 senior 嘅人，未必嘅。係啊，純粹就係真係你可能本身表現出嚟嘅嗰個，我就係話領袖能力啦，你表現出嚟嘅嗰個人格特色啦，係令到人覺得啊，你喺度咧。啲嘢就會好淡定，或者就係會俾你好自然地就會俾你去指揮嘅，咁所以好明顯就係你個領袖魅力都係好強勁啊！呢一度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就係其中一個好明顯、好 shining 你發光點啦，亦都解釋咗啊你現時嘅狀態可能都唔係淨係而家，可能一直以嚟你擔緊嘅嗰個身負重任嘅呢件事，一直都係存在緊嘅。不論可能你由細個讀書已經係咩班長啊、風紀啊，到你大個真係出嚟做嘢都係一啲領袖嘅角色，有機會都係咁樣樣。好，咁跟住咧，除咗頭先講嘅呢個發光點之外啦，呢一邊咧都係第二個發光點啦。就係咧，其實都係有啲比較似，都係講緊好似就係頭先講嗰啲硬實力嘅東西啊。係啊，你咧，人哋會覺得哇，你係可以一心幾用嘅人嚟嘅。呢個唔係講緊話你感情唔專一嗰樣嘢，係真係講緊你做嘢啦。可能人哋咧只可以一個時間可能淨係處理到一件事，但係咧呢一度你見到啦，哇，可以同時間處理可能兩三件事嘅。你可以好，或者你有啲嘢你係可以好完美咁樣去做到一個 balance 啊！呢度好明顯係一個 balance 啊，可以啲嘢咧，就算可能同一時間有幾樣嘢好忙亂都好啦，你都可以搞得揼揼掂嘅。同埋咧，呢一個咧再多一樣嘢就係話，可能你喺一個人調節即係可能調解員嘅嗰個方向。會唔會有機會有兩個 party 可能有啲 conflict 嘅時候，你係可以做到一個調節嘅角色，你係可以揾到一個可能所謂中和嘅方案俾到大家，可以做一個調節員咁樣嘅角色咧。咁所以咧呢樣嘢咧就唔單只係講緊所謂做嘢嘅心多肉，有時咧係可能喺人事上咧，你都係會做到一個好中立嘅角色，幫人去分析嘅。呢度其實咧，整體咁樣睇咧，有機會有人係類似做真係所謂調解員或者真係律師啊呢一啲方向嘅角色咧，都係好切合到你呢一個嘅嗰個性格嘅，係啦。咁所以呢一個都係你一個好叫做發光點啦，啲人會可能有啲咩事啊，都會有啲咩要調解啊，可能都有機會揾你啦咁樣樣。咁所以或者啲人就會覺得咁忙都冇可能喺得嗰可能24小時內會做到咁多樣嘢，但係你就係可以做到好有效率嘅一個人，係啦。咁呢一度咧，除咗頭先講嘅一啲所謂真係硬實力啦，係啊，即係一啲做嘢好辦事能力嘅腳嗰個面向之外咧，呢隻牌有啲 extra 嘅某一部分人啦，可能咧真係講緊你嘅好柔軟啊，係啊，你嘅筋骨係啊，你嘅身體真係好特別好柔軟，可能你係做瑜伽啊、空中瑜伽或者 pole dance 啊，係呢一類型嘅運動或者可能做體操啊，係令到你嘅身體係即係人哋知道係好就係好柔軟嘅嗰啲運動。咁人哋都會覺得哇，可能你嘅身形係偏向係大家會覺得係好優美啊、好靚啊、好 fit 啊嘅身形。呢一個咧都係有一部分人咧，人哋會見到嘅發光點嚟嘅。因為即係雖然我嘅偏向係話講緊發光點，可能係你嘅內在啦、你嘅性格咁，但係當然外在都係外形都係可以一樣嘢嚟㗎嘛。咁呢一度就見到有啲人係咁樣樣咯。咁所以咧，發光點就係都其實都唔止兩種啦，都有呢兩三款嘅發光點，人哋係會好明顯見到啦。咁我諗有一啲位你自己都會覺得嘅，
係啦，你都要多啲去即係拍呢條片嘅用意就想你可以多啲去欣賞你自己啦。即係雖然我好忙啊，我好攰，但係咧有時都諗翻轉頭其實我係因為有呢啲優點所以咧所謂先會叫做能力越大責任越大，嗰個辛苦重任嘅啫有時即係咁樣去諗下啦，去欣賞自己。好，咁跟住咧，我哋就去到一個隱藏嘅魅力係啲咩咧？好有趣嘅。因為咧，隱藏魅力就係呢張細細張嘅呢張牌，同埋呢兩張就係建議啦。但係咧，其實下面呢三張同上面呢三張個感覺係好唔同。下面呢三張咧就係成日頭先講好似係啲硬實力嘅嘢一啲真係好實際甚至你好似好公事上人哋會睇到嘅東西。但係上面你呢啲隱藏嘅魅力啦，同埋你嘅俾你嘅建議都係一啲比較 kind of 你可以話軟實力 soft 啲。即係如果要陰陽去講咧，你而家好明顯俾人見到嘅發光點係一啲好陽性嘅東西，即係陰陽呢個冇話一定係生理嘅男同女，每個人都有陰陽，但係你而家好 shine 嗰一啲就係你陽性嘅嗰啲特質，但係其實佢就話俾你聽，喂，其實咧你內在一啲隱藏嘅特質就係 which 就係頭先講軟實力陰性嘅特質，其實你都有噶，不過咧就真係隱藏咗，可能係俾你嗰個而家陽性嘅嗰一邊咧 cover 咗，你一啲可能比較柔軟唔係代表柔弱喎，意思係可能你嘅共情能力啦，你嘅情緒抒發啦，或者可能係一啲創意嘅東西啦。呢個創意咧，有時咧係同緊你講緊係交流，可能你其實咧係一個都可以好有趣啦，好風趣啦，或者你有好多唔同得意嘅諗法嘅人，但係你俾你陽性嗰一邊好正經、好嚴肅，係要處理啲正事嗰一面嘅你咧，就 cover 咗，係啦，或者你自己咧都好不其然咧，你就會係展現咗你好比較嚴肅或者叫做處理正經嘢嘅呢一面。但其實你內裏比較柔軟啦，又可能比較 kind of 可能甚至係童真啲天馬行空啲嘅嗰一面嘅你咧，其實你有嘅。不過咧，你就偏向我就話可能俾陽性嗰邊cover 咗。咁呢一度咧嗰個隱藏咪就其實咧，當你去做一個所謂就係我話小朋友啲童真啲天馬行空然後柔軟啲 soft 啲共情能力高啲嘅時候嘅你咧，其實咧呢個狀態嘅你咧，都係同樣地咧係好 shine 嘅。只不過你而家係喺陽性嘅發揮去到 maximum， 人哋望得好清，但係咧可能比較偏向你要講一個所謂負面啲嘅嘢咧，就係話但係啲人會覺得你好正經好能講，所以可能有時會覺得你會有一個距離感嘅。但其實咧要同你親近嘅人，或者可能真係你嘅伴侶啦，或者真係朋友啦，同你親近嘅人都知道你其實係好 fun 嘅，或者你其實都有好 soft 嘅一面，或者有好多唔同嘅 idea， 好得意嘅 idea， 好有趣好風趣嘅一個人，但係就呢樣嘢你冇好似你陽性嗰 part 咁樣咁盡情地去表現出嚟咯。咁其實呢一度咧個建議俾你咧都係話，除咗成日都講啲正經嘢性或者表現嗰個比較嚴肅嘅你啦，不苟言笑嘅嗰個你啦，可能你慣咗就係比較係啦正經，唔係好成日笑嘅嗰一面。其實如果你可以展現啲柔軟啲嘅你 soft 啲嘅你，或者就係多啲你嘅情緒表達笑笑喊喊喺呢一個面向嘅你咧，其實都係一個好 shining 嘅你咯，係一個大情大性嘅你咯。相比起我話啲人見到你好陽性嗰 part 好 shine 嘅都係，但係如果你同時間你陰性嗰呢一邊，其實你原來咁感情豐富嘅時候咧，人哋就會覺得你好完整啦，你真係有血有肉，你唔係淨係同我講啲正經嘢，原來你都有你嘅情緒，或者你原來你都有咁分過咁可愛過嘅呢一面，咁你就會展現到真係將你嘅陰性同埋陽性力量發揮到好極致咯。係啦，咁不過而家我就係話你陽性嗰邊其實已經發揮得好好啦，實嗰啲咩硬實力呢邊已經好正噶啦，但係如果你比較陰性嘅能量情緒呢啲可以再表達多少少咧，其實都人哋係都會覺得好吸引，或者就係你自己都會好 enjoy 我有呢啲情緒嘅抒發咯。
係啦。咁所以呢一度啦，可能呢一個面向嘅你咧，可以係向住你嘅真係伴侶啦，或者你嘅朋友啦，比較親密啲嘅人，去多啲展現你呢一面，令到你陰性力量嘅嗰邊嘅你都可以有個出口去發揮嘅，係因為其實你係有嘅，係啊，只不過 show 出嚟嗰邊就 always 可能你嘅工作需要，或者你可能真係返到屋企都需要，係你呢一個陽性嘅嗰一面需要 show 多啲，但其實你陰性嘅呢個面向都可以咯。咁咧，最後呢一度咧都係其實即係你哋嘅選項牌啦，咁都係一個建議嚟嘅。我會覺得咧，呢段時間因為又講翻你嘅狀態啦，你身負重任，我都係話未必係呢一日嘅事，呢段時間嘅事一直都係噶啦。呢度咧，其實我會覺得咧，有時咧，其實你可以真係俾自己放下假。呢個放假講緊真係放低你部手機，去個旅行係唔睇公司嘢，唔睇屋企，總之真係將你啲責任，所謂要做嘅東西真係放低，俾自己好好去做一個度假，係啦。咁當然你要因應你自己嘅現實條件啦，係啦。咁但係到呢度嘅建議，我會覺得係好建議你去咁做咯。同埋咧，有時有啲嘢可能你都係一個，因為你好有能力，所以好多人都可能會我就會揾你啦，你嘅責任都好大啦。但呢度咧，其實同你講就係話，有時咧你就即管可以可以放手俾嗰啲所謂可能尋求協助嘅人咧，俾佢哋自己試下。因為咧呢度會講到可能咧，你有時會忍唔住，好似會捉住佢隻手教佢咁樣樣。但係其實佢呢度我會覺得，去同你講就係，有時咧你都可以唔使一步 step by step 教得咁完整嘅。其實有時你俾啲空間，可能嗰啲問你嘅人，可能係你嘅小朋友啦，係啊，可能係你嘅或者伴侶，或者真係你嘅工作需要，可能係你係一個老師咁樣樣啦。你都可以等佢哋自己去所謂喺有限喺一個安全範圍之內，俾佢哋撞下板。你之後你觀察下先，之後你先作所謂出手咧，其實都可以咁樣做，而唔係下下咧都需要你即刻即時伸出援手，或者即時咧就已經要手把手咁樣教佢。係啦，因為呢一樣嘢都係一個建議課你點解係咁做咧？除咗為嗰啲人好之外啦，對你嚟講咧都係好似係有一個教你，你都要有時有啲位識得適當地去放手，同時間都俾自己可以去放鬆下。係啦，就係咁啦。咁所以一個小 wrap up 啦，就係你俾人嘅發光點就係話嗰啲硬實力，你嘅實力，可能你真係你嘅職業啦，或者你本身真係好能講啦，好做得嘢啦。呢一樣嘢係令到人哋你好有 leadership， 好依賴，好依靠你嘅。同埋就係你又係好多時一啲 mission impossible 嘅嘢，你一次過可以做得好多嘢啦。同埋可能真係你嘅 outfit，你本身嘅形態係一個好靚嘅形態啦，你又做相關嘅運動啦，都係好令人吸引、好發光嘅嗰樣嘢。咁但係就係話同時間你被隱藏嘅就係呢啲俾呢啲陽性面嘅遮蓋咗嘅，你本身你嘅陰性能量嘅嗰一面其實都好靚或者好吸引嘅。咁都係建議你去多啲抒發你自己呢一面出嚟，同埋就係頭先講嘅假期同埋放手俾人去做嘅嗰啲嘢，就係咁啦。係啦，咁就希望呢一個 reading 叫做幫到你啦。其實更加多係希望你可以多啲去欣賞你自己啦，去讚揚你自己，睇到多啲自己嘅優點啦。係啦，咁係啦，希望呢一個 reading 就可以幫你去完整啲咁樣去再望下你自己好嘅一面。咁就希望你都可以 like 呢條片啦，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仲有就係可以 follow 埋我嘅 IG 啦，keep 住咧都會有唔同嘅大眾占卜嘅。仲有如果有個人嘅占卜解讀啦，或者我有個叫做1對1嘅月份導航計劃，係寫一個嗰一個月份嘅一個文字報告啦，都可以 IG DM 或者 WhatsApp 我嘅。仲有最後咧，就係我而家都有做緊一個開班嘅招生啦，去教大家咧去用直覺，點樣去用直覺解呢個塔羅同埋神諭卡嘅占卜嘅。咁有興趣都係可以 IGDM 同埋 WhatsApp 我嘅。咁就係講到呢度啦，下次再見。
Hello，咁揀選咗呢組即係第三組最右邊選項嘅人啦，咁就嚟睇下身邊嘅人覺得你嘅發光點係啲咩啦，你有啲咩優勢啊，有啲咩魅力係吸引到人啦，亦都會睇下有啲咩嘅隱藏，你嘅隱藏魅力、隱藏優點，可能你未必知嘅，但係你係擁有嘅，咁同有各方面唔同嘅建議啦。咁咧，其實呢度咧就係會睇，你會有睇你嘅而家嘅狀態啦，同埋人哋睇到你嘅發光點啦，唔同嘅建議俾你嘅。咁但係咧，我哋開始咗講話你嘅發光點係人哋睇到係啲咩之前咧，我覺得呢組有少少特別，就係想同你講咗一啲所謂説話先嘅。咁咧就係如果你而家係身處喺一個狀態，你係需要做一啲抉擇啦，可能係同斷捨離，即係捨棄、放棄，唔要一啲嘢斷捨離嚇，總之捨棄呢一件事係有關的話咧，我覺得呢度俾你嘅建議咧，其實佢係 kind of 支持你或者係鼓勵你去做你覺得需要做嘅斷捨離嘅。雖然你呢一個捨棄好似係失去緊一啲嘢咁樣啦，但係即係成日都有個説法啦，即係塞翁失馬焉知非福。有時有啲嘢真係你要抌低抌咗啦，唔要啦，你先會發現一個可能更加新嘅世界或者更加好嘅嘢，你先會嗰啲嘢先會埋到你身，或者你先會睇得見。而你本身你都唔使驚，你唔要咗呢啲嘢之後，我會唔會所謂翻唔翻去我以前咁樣啊？或者我會唔會已經就會一蹶不振啊？呢度同你講一定唔會咯。你嘅將來或者你嚟緊會擁有嘅東西啦，不論係資源啊，講緊係外在嘅資源定係你內在啊，豐盛啊、愛啊各方面嘅嘢，你係好，你係一定會有嘅，同埋一定係足夠嘅，係啦。咁但係個前提係你要勇敢離開咗一啲真係唔屬於你嘅人事物先咯。係啦，咁呢一個係一個想平時呢啲可能係最後先講，但係我會係想喺呢一個選項入邊講咗先嘅一個 message 嚟嘅。咁可能係有啲人需要聽到嘅嘢啦，係啦。好，咁我哋翻嚟正題，就係去講你嘅發光點係啲咩啦。咁首先咧，我會講咗就係人哋見到你一個好明顯嘅發光點咧，就係覺得你嘅行動力係十分之高嘅，又或者咧，你對於一啲你一有 passion 嘅嘢啦，你有興趣嘅嘢咧，人哋會覺得你可能人哋好多人都仲會諗下先啦，報唔報嗰個 course 啊，或者係咪真係中意㗎都唔肯定喎。但係咧，你係好清晰，你會好清晰知道啊，呢一刻我係好中意呢件事，然後可能我就要去報呢個課程啦，或者我就去追呢個星啦，係諸如此類嘅嘢啦。你嘅行動力咧，會根據你有幾中意嗰樣嘢咧，然後相對係會有幾中意你個行動力就會有幾高。而呢一件事咧，喺人哋嘅眼中係好有生命力啊，係啊，同埋某程度上都好有感染力嘅。咁所以咧，你呢一種 on fire 嘅呢種 passion 啊，其實都會係變相係你嘅一個好特別嘅一個發光點。人哋望到你都會，甚至有啲人會覺得啊，你係一個好值得學習嘅對象，因為你唔會內耗好耐，你可能好多嘢你都係做咗先啦，去咗先啦。變相你嘅行動力，你會激勵咗你身邊嘅人。可能你自己都未必發覺，你自己未必知，因為你覺得我就係純粹做翻我自己想做嘅嘢啫嘛，我純粹想做翻我中意嘅嘢咯。係啦，但係你其實呢一種嘅行動，你呢種 passion 唔係個個都有嘅，係啊。而你呢樣嘢亦都係你一個好獨特嘅發光點，係啦。好，咁另外一個發光點呢件事咧，都幾特別嘅，就係咧啲人你自己應該話係你其實嗰個呢個直覺力其實幾準確嘅，係啦。有時咧有啲嘢可能你未親身，可能人哋講，可能有啲嘢想試，或者你未親身經歷過咧，但係咧你已經可以好準確地可能會 feel 到啊，
呢個人可唔可靠，或者呢件事應唔應該做，或者甚至即係可能用一啲簡單啲嘅比喻，可能話一個投資，可能大家都喺度諗緊要唔要做，但係可能你已經好快已經可以去一係你嘅直覺啦，二係可能你嘅分析力都非常之強啦，你好快你已經分析到一件事嘅利弊係啲咩，從而你會好清楚知道呢件事我應唔應該做，或者我定係覺得大家應該要暫停一下。呢啲你去分析利弊pros and cons嘅呢一個能力咧，同埋就係一個好準確嘅，可能有啲嘢係需要預測預知，但係你一個好準確嘅直覺，再加上呢個咁好嘅分析能力咧，就令到啲人會覺得哇，你好似神預測到一啲東西，或者有啲嘢你好清晰好清楚知道究竟應唔應該做，應唔應該。其實有時咧呢個位同你頭先講嘅嗰個行動力咧有少少相關，不過呢一個能力或者呢個發光點咧，偏向就係話人哋即係你嗰個頭先講分析嘅好唔好啊，定係應唔應該去做呢一樣嘢，你自己本人你就好自然地就會可以好快咁樣去做到一個分析嘅效果咯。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可能係一啲如果你嘅職業可能係需要幫人去抉擇係啦，或者可能真係頭先講到嘅所謂同投資有關呢一啲咁樣嘅事情上面咧，咁其實你係一個應該話你會係一個如果你嘅朋友或者你身邊嘅伴侶嘅人咧，佢哋係有選擇困難症咧，你就係專醫治選擇困難症嘅人啦，係啦，因為首先你嘅行動力，你嘅 passion 好高，你會好鼓勵你，不論你有意無意，你應該好鼓勵你身邊嘅人做咗先啦，去咗先啦，玩咗先啦，開心咗先。第一，第二就係你嗰個分析能力，你已經好快可能講晒個正反面兩方，然後話俾佢聽，咁你咪去做，或者你咁樣去唔好去做咯。係啊，呢一個能力咁樣，咁所以你會係一個選擇困難症嘅一個好好嘅朋友啦，佢哋可能會好喜歡，好特別喜歡同你一齊咁樣。係啦，咁呢一個就係一啲好有趣、好特別嘅你嘅發光點啦，人哋會睇得到你嘅特質、你嘅優點啦。咁而你嘅一啲隱藏嘅魅力係啲乜嘢嘢咧？呢張細細張嘅牌就係講緊隱藏嘅魅力。好，你呢個隱藏魅力咧，其實同你果斷嘅能力有關嘅。其實咧，呢一個果斷能力咧，有少少似係，其實同我一開始同你哋講嘅嗰個 message，即係我話有啲嘢你要斷捨離啦，有啲嘢你想抌走，或者可能係所謂 say no 嘅呢一啲事情咧，其實咧你要你去做，你要去斬斷或者去果斷地去決定一啲東西咧，你係有呢一個能力，或者有呢一個所謂隱藏魅力啦，即係其實係一個能力啦，係你嘅其中一個優點嚟嘅。不過咧，我會覺得因為其實頭先咧講過嘅一啲你嘅行動力各方面嘅嘢，其實同呢樣嘢有啲似，但係咧點解呢樣嘢會成為咗果斷能力呢件事成為咗你隱藏嘅魅力咧？而家呢一刻，其實以前我覺得你應該係一個好果斷嘅人，但係我就係覺得同我一開始講嘅你而家遇到嘅一啲狀況有關。有啲嘢而家咧係好似係棘住咗你，撳低咗你平時好有決斷能力嘅呢個味啊，係啦，所以咧變相咧呢一個應該係一個其中一個都好 shine 好發光嘅呢個面向嘅你咧，而家暗淡咗嘅原因就係咁樣樣。有啲嘢咧，其實你想脫離或者壓住咗你好耐㗎，你其實想掙脫，你用緊好多方法去所謂掙脫，但係你知咧，你嗰啲方法咧都係治標不治本嘅。你要真正想脫離一啲你唔再 serve 你覺得冇用嘅嘢咧，你係時候要用翻你其實不嬲有嘅嗰個決斷能力、果斷能力去斬斷嗰啲嘢。
係啦，所以而家咁樣講到咧，我就大概開始明點解我一開始要講咗個番説話先啦，因為呢一度有啲特別啊，呢一個選項嘅人，唔係單單講人哋即係睇到你嘅發光點，而係你而家身處嘅 situation，有少少遮蓋咗。就算可能以前啲人已經見到你呢一個面向嘅發光點，但係而家你暗淡咗嘅一個原因，反而我覺得呢一段説話，呢一段選項係更加想同你講呢一樣嘢。想喚醒你或者喚起返，喂，你其實係一個勁有行動力、勁有決斷能力，你係一個好識得分析頭腦、直覺力好強嘅一個人，但係你而家點解弱咗嘅？點解你會俾而家俾緊嗰啲嘢棘住咗你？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選項嘅人咧，反而係提醒返，其實你知我講呢一番説話，你其實你都知你自己有呢啲能力，因為曾經嘅你就係一個咁 smart 性嘅人，但係而家就有少少好似就係好似就係嗰啲近視冇戴眼鏡咁樣咧，即係模糊咗咁樣咯，係啦，啲嘢跌咗鑊咁樣樣。咁而呢個建議咧就係話係啦，其實都係話，喂，你而家咧，即管去做你而家想做嘅嗰啲斷捨離，或者你嘅可能一啲你猶豫緊嘅一啲行動啦。因為 suppose 呢個猶豫呢件事咧，喺你嘅字典咧係好少可發生嘅，因為嗰個決斷能力就係你嘅發光點喎。但係而家就要提醒翻你，喂，人哋睇到你嘅決斷能力係你嘅發光點，但係而家暗咗，提醒翻你，你有呢啲發光點，你係可以做得到決斷嘅人嚟㗎。然後呢個建議都係話，咁你就去做啦。其實你心目中嗰個答案就啱㗎啦。你其實咧已經，你只要肯去做，肯去做啦，係啦，你就會去緊一個更加屬於你、更加有豐盛、有錢，有好多地、好多好正嘅果實嘅地方，係啦，就係咁樣樣。所以呢一組相對其上面對上嗰兩組咧，係一個比較我會話好特別嘅東西，因為我覺得好似個感覺係嗰個喚醒嘅作用啊，係啦，去提醒你，可能你而家身處緊一個狀況，你棘住咗，係啊，但係就想 push 翻你上嚟，話翻俾你聽，你嘅 shining 嘅位係啲乜嘢，話翻俾你聽。就係咁啦，咁希望可以幫到你啦，希望所有你而家棘住嘅煩惱可以快啲處理好，就係咁啦。咁都希望你可以 like 呢條片啦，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仲有就係可以 follow 埋我嘅 IG 啦。如果要需要一啲個人嘅占卜解讀的話咧，都歡迎你可以IG inbox 或者 WhatsApp 我嘅，仲有就係我做緊一個1對1嘅月份導航計劃啦，每個月1號咧會 send 一份當月份嘅好詳盡嘅運勢報告同埋一啲實際嘅行動建議俾大家。仲有最後咧就係我而家都開班招生緊啦，咁就係去教點樣用直覺解讀塔羅牌同埋神諭卡牌嘅占卜嘅。咁如果有興趣啦，都係可以 IG DM 同埋 WhatsApp 我。咁就下次見啦〜